哇，鳳霞聽日要結婚喎！咩話？你前幾日先同我講要搵翻個夠膽同佢駁嘴嘅伴喎。各位公主聽住，鳳霞要直接拉埋天窗啦！感情都係慢慢培養噶嘛，鳳霞咁大劑，居然玩閃婚。鳳霞婚禮咁大件事，我已經諗好要送乜嘢啦，絕對夠硬正。咩話？婚禮就聽日啦！時到公主駕到。人係我揀嘅，婚係我要結嘅，各位親朋好友，快啲嚟參加我哋嘅婚禮啦！